一直以嚟，我要求坤叔做嘅事，佢冇拒絕過。調返轉，佢要我做嘅事，我都唔會拒絕。你去過泰國㗎？泰國人同中國人好唔同，佢哋諗嘢簡單啲，直接啲。但如果你做錯，冇得解釋。每個人只有一條命。既然熊貓開唔到個窗，不如等我開。都好。沙比成日都話你唔係自己人，做啲嘢證明俾佢睇。等我哋唔好成日你估我估你，幫我做得靚啲，唔好令人失望。嗯？我會嘅。個泰國女警聽日走，你快準備下。死仔東，死仔包，熄我鬧鐘，死仔東，做咩熄我鬧鐘啊？我話我哋兩個一齊見後生啊嘛，而家問你我大佬啊，打鑊嘢你頂啊咩？你大佬頂啊嘛，要頂我自己去頂。冇事噶啦，而家唔使頂啊！你黐線咩？冇事嚟噶。如果有事，你同我都唔喺度啦。後生好睇你噶嘛，係嘛？但我不嬲都話後生睇我啊，做得嘢啊嘛，我呢啲。不過後生點同坤叔交代？後生有辦法噶。嗱，唔好話大佬吹水先得噶。當年我一個人殺佢任何，一個打8個，我一手翹住冇公機嘅頭，夾住你幾多後生。Rita， 有急事，我要即刻見你。而家？咩事？鄭坤要殺你，你快啲離開香港。點解？發生咩事？點解要我走啊？佢落咗 order，叫你冇命返泰國。係咩？如果咁，我更加唔會走。負責殺你嗰個係我。做差人係要有做差人嘅原則，唔應該遇到有危險嘅時候就妥協。你知唔知你琴晚應該死過一次噶啦？我今次真係唔係講笑，我真係會殺你嘅。今日負責殺你嗰個係我，亦都可以唔係，可以第二個、第三個、第四個都得。知唔知點解佢要喺香港落手啊？因為佢覺得容易落手咯。Any reaction？ 我講咁多嘢你都唔理我啊！我叫你返泰國啊 ！OK， 你唔理你自己嘅命嘅話，我冇嘢好講，自己小心啲。希望我遲啲返到泰國之後，有機會再見到你。快啲啊！冇嘥時間。沙哥唔係去機場咩？機場危險，中途截佢。好啊，冇所謂，邊度都得，最緊要執生嘅啫。阿沙哥，可唔可以打個電話？報住啦。我都唔會嘅，因為我阿媽今日出院，我應承咗佢接佢嘅，不過而家又去唔到，咁所以諗住叫阿 wing 通知聲佢啫嘛。啱，黑社會都有孖生嘅。沙哥，我幫佢打。喂，阿琪啊，阿東樓嘅電話喺你嗰度，你幫佢打俾佢阿媽。
佢冇你阿媽電話。係咩？嗯，係啊，論盡啊！阿 wing 啊，阿東啊，你想點啊？冇啊，你喺我手提電話上面咧揾我阿媽嘅電話，然後打俾佢，叫佢唔使等我啦。你想我幫你通知個女警啊？係啊，唔使個老人家等啊嘛。點啊？搵唔搵到啊？我唔打，你咁耐遲早出事噶。你為咗佢連自己條命都唔要，究竟你為公定為私啊？得噶啦，你打俾佢得噶啦，你通知佢啊。我今次幫你，一定會害死你。我唔打。你唔好理咁多啊，打俾佢啊，通知佢，等個老人家唔使等。係咁啦，咁話啦，拜拜。good。沙當仔啊！穩陣啲好嘅。Hello。Hello。跟貼的士，準備喐手。做嘢。Senza luce